咧就比較怕醜嘅，所以咧有時候對住鏡頭可能會匿埋望鏡頭。咁我中意佢咧羽毛咧係密嘅。本身咧打斷咗佢嚟講啦，本身咧呢個短毛貓咧係個毛咧係有個密度嘅，咁咁你擺落呢度咧，見到咧，咁就係有密度，即係佢係有長度，但係佢都有密度，咁變咗大家認識